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嚟我哋嘅 channel 啊，繼續我哋嘅墨爾本之旅啊！今次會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到底喺墨爾本食咗幾多關於亞洲嘅美食啊！意想不到嘅係，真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噶，大家記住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今晚呢，因為有妹妹有朋友都係喺 Melbourne 住嘅，咁所以我哋就 join 一齊食飯。咁佢推介呢，我哋住嘅附近原來有一間好出名嘅韓燒嘅，我哋啱啱都排咗我諗15分鐘先入到嚟嘅。咁其實佢鋪頭都好大嘅，所以其實算快㗎。我哋有成7個人。咁依家呢，佢台面已經有晒所有前菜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你睇下，有菜啦，咁當然唔少得呢個 kimchi 啦。咁佢嘅醬料呢，暫時我見到得2隻啫，唔知係咩味呢？咁我哋睇下等一陣食嘅嘢係點樣先。咁呢，佢仲好好服務喎，小朋友係有得坐 high chair 㗎 ，very nice。有個店員係日本人嚟嘅，仲幫我哋將架 BB 車擺喺一個好好嘅地方，暫時感覺良好啊！我哋一心諗住澳洲嘅韓牛應該唔會輸啦，點知啊，真係輸咗俾豬肉啊！大家一致都認為呢一度嘅豬肉係好食過牛肉噶。試下呢嚿豬肉，個豬肉個味仲香過個牛喎，豬肉好味，煎餅都好味，好炸正。無論係肉類啦，定係小食類啦，我哋都覺得好好食啊！難怪呢間店要大排長龍啊！佢個肉呢係有 mark 晒唔同味喎，呢個辣嘅，有咖喱，有 herbs， 有咖喱，人參，同埋有一個係用酒落去醃嘅喎，紅酒，好犀利喎呢兜嘢。呢個咖喱，呢個呢一日呢，我哋揸車去咗郊外嘅地方，中途就要揾嘢食，結果就停低咗喺呢一個呢名店林立嘅商場啊！發現裏面嘅 food court 原來有好多嘢食，最後我哋揀咗食呢一間泰國嘢啊！意想不到嘅係，墨爾本嘅泰國菜竟然可以咁出色，甚至我哋覺得同泰國有得揮啊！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呢一日呢，我哋一心上嚟食呢一間好出名嘅拉麵，結果食唔到。不過錯有錯着，俾我哋食咗另外一間好嘢啊！我哋太遲啦！哇！我哋食茶記啊，港式茶餐廳啊，呢間係妹妹話佢喺澳洲嘅朋友話好味喎，我哋唔客氣啦，入去咯！小朋友係我哋要 BB 凳過嚟，唔得嗰度。入到去嘅裝修啊，真係同喺香港嘅茶餐廳冇乜分別啊！以為自己返咗香港，但係實情仲喺墨爾本。我哋依家去咗食港式茶餐廳，呢杯凍檸茶盛惠6個8。哦，確實係香港嘅味道喎。吉一吉啲檸檬先，好飲喎。我覺得佢冇香港嗰啲咁鹹。食完呢間啊，叫茶記。我哋嗌咗4寶牛河，炒公仔麵，仲有一個叉燒滑蛋，幾好味喎，全部都。我哋覺得比香港嘅調味偏淡少少，不過可能呢好多材料都係呢度本地啦，食材啦，所以其實係好味啲嘅。尤其是係個檸檬茶好好飲，大家都一致覺得。奶茶都唔錯，水準其實好 OK，同埋價錢我哋呢幾日墨爾本市內嘅餐廳其實大部分都係呢啲價錢，所以大家如果亞洲胃突然間起動嘅時候就可以嚟食啦，每一個 around 16至18蚊度啦，推介。
本身我哋就想去揾海鮮食嘅，但係發現實在太貴啦，所以我哋最後轉戰咗又係食亞洲嘢啦。發現呢個橋下面有間餐廳，哇，好有型！啲人就咁喺嗰個位嗰度食嘢，隔離就係呢個河邊。就係呢一個啊，靠近河邊嘅 food court， 入到去呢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餐廳，但係嗰個時間呢，其實已經有啲晏啦，好多店都已經落咗場，剩翻呢一間馬來西亞嘢，睇落去好似麻麻地，但係食落去大家都話好味啊！好唔好食？好食喎！我哋去咗呢間。本身晏晝想食嘅，但係晏晝佢已經閂咗啦。around 6點嚟到啦，佢好似係5點開返下場嘅，已經排緊大概有10個人。5點開返嘅，我哋趕唔切佢個 lunch 時間。據聞佢喺 San Francisco 嘅店呢係攞過米芝蓮噶，所以先至咁大排長龍啊！呢一碗就係佢攞獎嘅拉麵啊，到底好唔好味？睇落去你就知啦。我哋依家食緊嗰間叫做麵莊，其實係佢咧喺澳洲原來悉尼同埋墨爾本都有嘅，嗌咗3個麵，雞白湯，然後一個咖喱嘅。然後仲有一個辣嘅羊肉，其實啲味道都幾得意嘅，即係唔係平時大家會常見嘅拉麵種類。咖喱同埋辣羊肉咧可以揀辣度嘅，佢有3粒辣，即係1、2、3咁樣啦。我哋揀咗1隻，即係費事食太辣啦。始終我自己個人咧最中意就係雞白湯，即係最原始嗰個，佢個湯底係幾香嗰個雞湯味嘅。當然就唔好 expect 可以好似日本嗰啲拉麵咁濃咁結身啦，佢係稀翻少少，但係咧佢個麵嘅質地咧，我哋都一致覺得好好嘅，即係佢好有咬口嘅，唔係嗰啲散嘅麵啦，偏粗身少少嘅，咁我哋都覺得好好食嘅。啲肉我嗰碗嘅肉咧都 OK 嘅，其餘2碗嘅肉就麻麻地咯。唯一一樣嘢我覺得即係有啲失望嘅係我個碗嘅筍咧，第一啖咧我食落去我真係唔覺得佢係筍咯，勁似一嚿唔知咩嘢軟皮皮嘅嘢咯，係啊，呢個係有啲可惜，因為我個人好中意食拉麵入面嘅筍嘅。然後爸爸咧反而最中意咖喱嗰碗，即係佢好香嘅，其實係真係，同埋個湯底偏濃少少咯，然後有啲切咗片薄脆炸過嘅蒜片喺上面咯，所以其實幾有咬口嘅。最後嗰個辣羊肉嗰個咧有啲失望嘅，我哋本身 expect 會有啲特別，感覺上可能會有啲好似 fusion 嘅拉麵嘅感覺出嚟啦。我覺得有啲似擔麵嘅味咯，出到嚟係怪怪地，似中式拉麵嗰啲味咯，因為可能有啲羊肉然後又辣辣地咁。以3碗麵78澳紙嚟講咧，係好食過香港食拉麵嘅。但係就當然比唔上日本啦。不過以可以喺墨爾本咁樣食到拉麵嚟講，我哋覺得都可以接受嘅。當然唔使排隊就最好啦。所以大家如果想食呢，就5點嚟食啦，即係早啲呢，或者佢12點一開門就嚟啦，咁樣會好啲。今晚食呢個熟大盒火鍋啊！睇下個門口，哇！好浮誇，勁誇張咯！一條龍喺呢個廳嗰度，成間客棧咁樣喎，哇！勁啊！正中央有呢個古箏，之後仲有啲擺設啊。其實佢好似係有表演嘅平時，但我哋呢個時間有啲可惜添。我哋嗌咗呢個鴛鴦鍋3隻，呢個係酸金湯豬骨，呢個係蠔油，一次性油幾喎。
但係其他嗰啲配料就要出面係咁樣嘅。咁咧佢有呢個醬料區域、豉油啊嗰啲啊。咁咧呢度全部都係4.9咯，一個人寫咗4.9 per head， 咩都有啲。呢啲咪嗰啲食涼皮會有嗰啲咯，花生醬啊，咩都有啊。芫茜啊，一大堆芫茜，XO醬啊，咩都有。我哋嗌咗有蝦滑啦，個湯底都有幾多嘢。呢個係魚，呢邊呢就係酸菜湯，都有啲魚。麻辣嗰個話都好勁啊，又有牛肉喺呢度。訪問下先，麻辣嗰個湯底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好野味。好野味喎，呢個係嗌咗幾多辣啊？呢個味辣。微辣。清湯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幾好。清湯幾好。牛肉係咪好味啊？牛肉好腍啊，比起香港啲唔同。香港有時好硬嘅。大家都覺得好似比起香港好味啲喎。我哋再嗌咗檸檬茶，呢一揸檸檬茶要16蚊澳紙，即係90蚊，差唔多啦，4個人呢個。咁我哋繼續食啦，趁熱繼續食。嗌咗呢個雪糕，自己去畢嘅，咁係有2隻味，呢隻係牛奶雲呢拿，仲有一隻係士多啤梨，都好似唔錯，試下先。以自己咁樣整嚟講，算幾好食喎，真係。最後我哋食咗都同呢個183嘅澳紙，4個人都可以接受嘅，都飽嘅，服務好好嘅，我哋覺得，因為係咁幫我哋加湯啊。最後呢一日呢，我哋夜晚機，所以仲要食多一餐晏晝先可以走。鋪頭都好越南風啊，當然企理好多啦，都好多位嘅，其實好闊落嘅，有唔少熟悉嘅名人食過。呢個係吉鋪，呢度發現呢個咧菜蘭啊，好後生嘅菜蘭。見呢一日我哋食越南嘅生牛肉加牛骨水，好耐冇見過牛骨水，試下。好多芽菜可以加落去，試下佢個面先。好耐冇見過牛骨水呢樣嘢，好冇？試埋佢啲牛先。辣椒油，佢個辣椒油好香，因為啲辣椒油係自己炒嘅，好香。咁油嗰種好足料，啲牛骨水我食咗一啲啊，都仲有咁多，幾多料？16、17蚊一碗河粉咯，但係佢嘅 size 都大嘅，仲嗌咗咖啡。真係嗰啲滴漏咖啡嗰啲味，呢間幾好。之前我哋嚟係見到大排長龍嘅，今日嚟可能仲早啦，就冇乜人。不過依家都開始多人啦。呢度嗌咗豬扒、香茅豬扒係嘛？仲有呢個春卷，大家都覺得好好味啦。個湯唔甜，豬扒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豬扒都好入味，好正，好腍。唔知道大家去墨爾本又會食啲乜嘢亞洲美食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㗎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